時唔好話去打跆拳道，做任何活動或者運動或者好似今日咁樣呢個，即係咧其實職業咧係真係增強佢嘅信心，因為咧有好多時佢冇嗰份力量冇嗰份電咯，你叫佢出嚟其實好難。你覺得咧社會對於殘疾運動咧嘅支持同埋認知足唔足夠？唔足夠。咁咧，你有冇啲乜嘢係覺得係可以改進？公眾認識咗先，即係或者全民運動咯，雖然而家都有，但係唔係普及全部啊。族裔共融、生態共融，仲有咩共融？文化文化共融、宗教共融宗教共融係總之，我哋嘅宗旨就係共融，共融咧就可以世界和平㗎啦。咁咧可以我哋有幾位友可以分享下佢哋喺共融裏邊付出過啲成果。咁你先啦，Sandy。大家好，我姓朱，我叫 Sandy，我係共融社嘅秘書長。咁咧，我哋共融社咧，我哋呢一年幾，我哋做咗好多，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嘅嘢。我哋有個萬歲居園啊，我哋收留咗34隻烏龜，嗰啲係無家無歸嘅嗰啲烏龜俾我哋收留。係啊，真係我覺得好有愛心啊！咁我哋有個居園嗰度咧，就會種啲菜啊，咁嗰啲龜都可以食咁樣喺個居園裏面，即係覺得係好有生命意義啊！就覺得嗰啲龜好可愛，見到佢哋，可能嗰種都可以沖涼啊，我哋打掃居園啊，係啊，因為後邊咧係個蘭會有機農莊嗰度咧，我哋都有塊地咧，即係好似我老公啊後園啦，咁咧佢就係我哋嘅農夫啊，就係城市農夫。即係嗰度咧，我哋真係攞鋤頭咁去鋤地啊！我第一次試，真係我未係嗰啲地方試過嗰啲啊！哇，真係幾重下，整咗幾下咧，真係都有啲頂唔順啦。但係我老公咧同埋何倫國話，真係鋤咗好多地啊，好好玩啊！大家如果有興趣，真係可以一齊去玩，真係好有城市係入邊有呢啲咧好特別嘅嘢。你喺嗰邊咧有好多有機蔬菜啦，你做嗰啲農家樂咁樣，大家都可以玩。咁可能嗰種我哋就做